咦，呢度銅鑼灣地鐵站行過嚟都好近喎，唔知 Marcus 介紹嗰個兄弟都到咗未咧？原來 Marcus 所講嗰個兄弟原來就係你啊！係咧，你估唔到咧，又係我啊！咦，阿 Marcus 話你有好多好款介紹噶喎，咁啱我有朋友想搵地方，但係睇呢條街好似環境又幾好，又近地鐵站，地方都幾旺啊！有咩好介紹啊？誒，咁啱晒啦！今日正想介紹俾你睇呢個就係 L Square， 相信裏邊一定有啲單位啱你個客嘅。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好啊 Wes 呢個單位好搶手㗎，呢個租客有西餐、日式料理、火鍋，仲有健身中心添。如果你個客真係啱，好快啲啦！正所謂物以罕為貴，都幾好喎，呢度真係唔錯喎。啊，呢度都幾好喎，有齊晒裝修，同埋呢個層數望吹都好開揚，好舒服喎。但係呢個好似對我客嚟講，好似唔好夠用喎。有冇第二啲介紹啊？呢度咧就大約1607尺，你見到嘅水電煤咧全部有齊晒㗎啦，所有入牆裝飾仲要整好晒喺度添。不過唔緊要，一陣間同你睇埋啲其他啲，可以再比較下。呢度咧就大約2000零尺，仲有晒日式嘅燒烤裝修。Wes 呢度你個客又啱唔啱咧？啊，呢度都幾好，呢度啲位咧又坐得唔逼傑，又好舒服，係咯，仲有啲燒烤嘅設備喺度添。等我睇埋個廚房先。咦，個廚房都好鬆動喎，仲有啲生財工具都好舒服喎，好大喎，都幾啱我朋友喎。Wes 啱啱咧就睇完一個日式嘅裝修啦，再睇埋個西式嘅格調嘅，而家再同你睇埋一個中式嘅。哦，好啊。咦，呢度除咗個廳面，裏邊好似仲有2間房喎。咦，呢度真係好大喎！呢間房咁大間嘅，最啱啲公司聚餐用啦。睇嚟呢度個面積仲大過其他嗰啲喎。呢度咧就大約2200尺左右，呢度有埋咧中式嘅設備廚房裝修添。哦，咁要睇下啦。除咗頭先我哋睇咗嗰啲有裝修嘅食肆單位之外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完全交吉俾個客嘅包修單位咧，可以介紹俾唔同嘅客嘅。係喎，呢個地點咁旺，交通又方便，好多樓上鋪都啱用，睇下對面幾多鋪頭，都真係幾好喎呢個位置。Wes 今日嘅單位就睇晒啦，我相信緊有個單位啱你個客嘅。啊，真係幾好喎！我即刻 call 我客嚟睇先。梗係啦，利嘉閣一定幫到手噶嘛，快啲聯絡我哋啦！我係利嘉閣工商鋪嘅 Freeman，我係利嘉閣工商鋪嘅 Rex。拜拜。拜拜。